Hello，大家好，歡迎嚟到我哋嘅頻道。咁我哋今次呢，就係去試翻呢個即係 Autopus Energy 呢個做法係點樣可以真係做到係最好嘅。去即係登記啦，咁亦都係就可以慳到錢啦。咁呢個呢，係專屬呢俾一啲朋友仔呢，佢間屋係有太陽能板。即係佢收到太陽能板啲電咧，就去賣出去俾電力公司。咁亦都係即係可以用我哋呢個方法去登記嘅。咁我哋事不宜遲，我哋而家去片。咁首先咧，去翻 Autopus Energy，我會發一個專屬嘅連結俾大家嘅，變咗大家咧，你又有50磅嗰個即係如果登記到之後有50磅嘅優惠咁樣嘅回贈嘅。好，咁而家我哋去片。咁首先咧，你撳我條專屬 link 咧，就會去到依個畫面啦。咁跟住咧，一路碌落去，一路落，係咁啊，去到依度，見唔見到一個叫 Outgoing Autopus？咁佢呢度就話：喂，你淨係得太陽能板嘅，咁咧就 Find Out More，click 落去。咁你見到呢度都係寫 Outgoing Autopus 啦。咁啊，右下邊見唔見到有個叫 Outgoing 嘅？咁你係收幾錢咧？收15p per kilowatt hour。咁呢個係一個即係你賣出電力俾 Autopus 呢間電力公司，你將會收到嘅即係嗰個每度電嘅錢就係15p 啦。OK，咁跟住咧就 apply to outgoing Autopus now，click 落去。咁跟住睇翻咧就係outgoing Autopus as product 就點樣唔使理佢嘅，因為依個咧佢即係話係個試驗版，咁你都係 I'm OK with this，最緊踢佢 I'm OK with this。跟住右下邊你係新客戶，需要揀翻 Not yet with Autopus， 下邊見唔見到 Sign up today，click 落去。咁啊打翻去個地址啦。咁個地址就即係都係照打嘅啫。咁我呢度作出嚟，你最緊要打翻你知個地址啊，唔好即係跟我嚇。咁跟住呢度就係揀 Gas and Electricity， 再揀就 Medium， 因為 Medium 咧就係俾3房嘅。咁跟住就 Call me，click 落去。跟住下邊 Low fans just take me to my quote， 即係我要想睇嗰個 quote， 即係嗰個報價。OK，確保上邊係揀 monthly 每一個月去俾錢，跟住揀右手邊 cheapest 最平嗰個，咁就係147.45磅一個月。咁跟住撳 sign me up， 咁啊揀翻你個名啦，譬如我叫係陳大文，咁啊 first name Thai Man，last name 即係你個姓陳。email address 填翻你收到 email 嘅 email address， 填翻你收到電話嘅電話號碼，出生年月日冇需要填。喂，如果 Autopus 聯絡你好唔好？梗係 yes 啦。咁跟住呢度就問你我係唔係一啲所謂需要幫助嘅人？咁其實通常都唔係㗎啦。咁啊唔使剔嘅，跟住撳下邊 continue。好，咁跟住就去到咧就話去設立一個自動轉帳嘅，咁佢就每個月咧就會扣你147.45磅嘅。咁咧你就要填翻你喺嗰間銀行嗰個即係存戶名啦。譬如我叫陳大文嘅個戶口名，咁我就寫 Thai Man Chan。account number 睇翻你張提款卡，short code 睇翻你張提款卡，跟住記緊呢度係有剔到嘅 I can authorize debit on this account by myself， 搞掂。跟住你呢度咧就揀翻你每個月想幾時俾錢，譬如我係想2號嘅每個月，撳2號咯。咁佢呢度講到好清楚噶啦，你第一次俾錢5月12，咁跟住就6月2，如此類推。咁佢呢度就提你，其實以上147.45咧，只不過係一個估計嚟嘅啫，可能多啲，可能少啲，唔定嘅。跟住下邊撳 continue， 好，對翻資料，地址啱唔啱，名啱唔啱，電郵啱唔啱，另外電話號碼啱唔啱，睇翻係唔係 Autopus 12個月嘅 fixed， 咁係噶啦。
咁跟住呢度就會問你，喂，我哋會有個所謂 smart meter 要唔要？咁你有你又唔使剔㗎啦，你冇你咪剔落去要咯。下邊睇翻啲條款，咁通常啲條款呢都冇乜特別嘢㗎啦，你都要接受㗎啦。睇完晒 click I have read and agreed to the terms and conditions， 跟住 click 落去 switch to AutoPass。嗱，我呢度唔 click 啦，因為呢，如果 click 咗去呢，我真係轉咗落去 AutoPass。咁啊，今次多謝晒大家睇呢條片嘅。咁如果大家有咩問題，可以喺條片下邊留言。咁記得 like、share、subscribe 我哋個頻道。咁我哋下次再見，多謝大家嘅收睇，拜拜。